Hello，大家好。今日係2015年嘅4月20號，咁咧就想同呢個李先生 Louis 咧，就係同佢媽咪咧就做翻個 review，就睇下佢用完我哋公司嘅產品之後係有啲咩嘅情況。咁我都介紹一下在座嘅所有人啦。咁我係 Humphrey，咁呢位咧就係阿 Louis 啦，因為李爸爸啦，同埋李媽媽。咁咧就真正用過我哋嗰個產品咧就係阿李媽媽。咁我就同阿李媽媽傾下偈先。咁啊，李媽媽今年咧就係幾大年紀嘅？67。67，係啦。咁平時有冇啲咩做運動啊嗰啲咁嘅習慣嘅咧？間中就有做啲。係咩邊方面運動啊？體操咯，係咯。體操啊？係即係屋公園啊，屋企樓下嗰啲咁嘅啫，係做下啲體操。平時咁飲食習慣咧？都係食嗰啲普通嘅。清淡啲啦，清淡啲。有冇食煙？冇。係啦，即係非常之一般家庭主婦嘅習慣。唔飲酒係。瞓覺啊，咁好冇咧？平時休息啊，作息時間。就你揾到12點。係點瞓？6點幾起身。係。即係10年如一日。日日都係咁樣啊，因為我係啦，咁都好正常，好正常係啦。咁啊係啦，咁啊講翻又講就話係咪即係舊年我聽阿 Louis 講話 Auntie 有啲唔舒服，嗰個大概係幾時到啊？記唔記得？8月。8月。係咪8月？咁係點樣發覺咧？嗰啲人唔舒服咯。唔舒服係邊方面嘅唔舒服？攰啲咯，同埋咳多啲咯。14年嘅8月就發覺自己就唔舒服啦，就有啲咳咗排，一路都。人又攰啲啦。個人好易攰，係啦。咁跟住點樣知道會係走去驗身啊咁樣咧？咁就去北大醫院驗咗嗰啲 DNA 咯。就係去咗北大醫院，就驗咗一個邊方面嘅 DNA，係咪 EBV 嗰個 ？EBV 嘅 EBV，點解會一入到去佢就會幫你驗呢個 EBV 嘅 DNA？佢咳啊嘛，同埋最主要可能都係好似感親咁樣，咁就走去驗耳鼻喉。耳鼻喉。係啦，咁耳鼻喉就話驗呢個 EBV 睇下指數幾多。係。所以一入咗去就幫你做咗個 EBV 嘅 DNA。係啦。咁如果據我所知 EBV DNA 佢係一個鼻咽癌嘅指標嚟㗎，係咪？係。咁當時係8月幾驗嘅時候，咁係大概嗰個數據係幾多？8月27號驗。 8月27號驗嘅。係啊，都成3萬幾。3萬幾喎，3萬幾係咪好高㗎啦？正常指標有冇話幾多？正常500。正常500。當時已經3萬幾。跟住之後咧，點樣？翻嚟香港再確認一下，就去咗邊度再睇？私家化驗所。私家嘅化驗所，即係揾醫生寫啲紙，再去私家化驗所。時代化驗所。時代化驗所，跟住再睇到之後嗰個指標又係點樣咧？係2000幾啊？2150。正常有幾多咧？佢就話100咯，係。正常就100。但係當時翻到嚟就都係好誇張高嘅啦。咁當時嗰陣應該係翻到嚟，如果8月幾係北大驗，翻到嚟香港係大概幾時啊？9月10月。9月卜咗，跟住要個時間。係啊，好似9月11號出。9月11號出報告。OK， 好清楚。咁咧就當時嗰個身體狀況，除咗唔舒服啊、咳啊，仲有冇其他咩嘅唔舒服啊？翻到嚟之後，驗完之後前後。即係好容易攰。好容易攰，仲有咧嗰啲如果屋企咧或者家裏咧空氣唔好或者感冒咧，好易得到。即係總之係人哋隔離有個人打個乞嗤咳兩聲，你係中緊嘅。抵抗力非常之差。好。抵抗力好低。係抵抗力好低，係好差嘅。咁當時有冇譬如話除咗一路睇醫生驗咗之後9月幾，咁有冇咩接受咩治療？跟住去揾嗰個耳鼻喉嗰個專科醫生。係啊。嗰兩張嗰個報告啦，俾佢睇。咁佢咪即係轉介話呢間政府醫院啊，或者要私家醫院。跟住後尾話訂咗落去政府醫院啦。仁濟醫院嗰度睇。去咗政府醫院嘅仁濟醫院專科。專科。睇完之後講啲咩咧？幫你有冇抽組織啊？或者？有。抽血。跟住話我哋呢度要再重新驗過。重新驗。係啊，佢話唔知嗰個指數係乜嘢，咁咪重新驗。驗完之後有啲咩報告咧？驗完之後嗰隻指數都係好高。係。
嗰個報告大概係幾多度啊？嗰個報告係咪差唔多？都係佢嗰個報告又唔係講 EBV DNA 喎，佢就咁 EBV 喎。EBV，所以個係啊。佢話指數都係高。都係高，係啊。係。抽咗組織之後，就係有冇咩講咧？又或者有冇做過其他嘅檢驗咧？跟住佢安排一個 X 光。X 光內窺鏡啊，係咪啊？內窺鏡。跟住要做一個磁力共振。係。之後有冇講到有冇咩情況係出現咗咧？即係你照完內窺鏡同埋磁力共振之後，醫生有冇講係有咩情況出現咧？佢出咗個報告就話咩咯？有個喺喉嚨即係脷後邊咧有粒大啲嘅2.幾 cm 嘅。2.8乘3 cm 嘅組織。係啊。係啊，好似比較腫咗啲。腫咗啲，係啊。跟住個報告上面都有清楚寫明嘅，同埋咁就係加埋呢個報告喎，咁醫生都係其實佢哋都係有再叫你哋一路跟進呢個情況。係啊。因為本身個體質一路係咁變壞。咁本身呢個 EBV 個 DNA 本身都係一個係咪大家都知道係一個呢個係鼻咽癌嘅一個公認嘅一個指標嚟嘅。咁所以就係佢即係情況都唔係咁樂觀嘅當時。嗰陣時唔知，咁所以就都一路問我到底咩？都係仲喺周圍喺度揾緊名醫去，再想睇下到底係發生係咩事。但係就好清晰嘅，照埋內窺鏡咧，佢喺個即係喺個喉嚨後邊係有一個組織係已經係有2.幾 cm 嘅一個乘以3 cm 嗰個病變組織。咁其實嗰個情況都幾即係我哋講緊幾 critical， 即係幾危急嘅。心入面都好擔心。擔心㗎，因為成家人都係啊。咁點解當時9月幾知道咗之後，有冇再去揾個醫生，或者有冇食過咩藥，有冇接受咩治療咧？相關嘅治療。冇。佢因為嗰個磁力共振嘅報告，佢話唔係鼻咽癌。但係有一嚿組織係2.8乘3 cm。就好似係變緊或者腫咗唔正常。係啊，即係查唔出咩原因。嗱，跟住又去沙田威爾斯青龍醫院再做一次結嗰啲組織鼻咽嘅組織出嚟化驗。跟住點樣？跟住佢又安排一個甲狀腺功能測試。都係嗰段時間嘅9月10月。係啦。最後報告情況係點樣咧？因為好似鼻咽個組織啊，個個話冇正常冇事，但係個指數高咧，佢話查唔出原因。查唔出原因。都係好擔心㗎啦。係啦。好擔心。跟住咧就甲狀腺當時都做咗。甲狀腺到年30，農曆年30，即係2月18號做。都係冇問題。都係冇問題。好，咁即係咁啊 ，Louis 幾時開始接觸到呢個 Cankua 咧？又幾時攞俾 Auntie 真係開始食咧嚇？嗰陣時就咁啱同你傾開啦。咁啊11月到啦，我諗。咁啊已都唔知咩事咁都問過咧，你話 EBV DNA 其實都係鼻咽癌嗰個指數咯。重要嘅指數係。咁可能未真係去到病變嗰個階段。咁但係都個指數都高㗎啦。咁嗰陣時咁啱啦，你又有呢一隻藥想嘗試下。咁因為我哋都未開始食其他藥㗎嘛。呢隻你又話冇副作用。最好就未開始。未冇副作用咁樣，只係一啲天然嘢提煉出嚟。咁試下無妨啊，咁咪試下食啦。咁其實應該係11月底係咪？11月底開始食。正式開始食。咁食到幾時開始個指標好似有跌咧？食咗3個月之後啦噃。兩三個月啦。即係應該過年前。應該係唔係？過年前。唔係3月份吧？3月份。咪再早啲啊？過年後咯。係啊，再去做一次嗰個。嗰次我再 check，過年後。過年後。食咗呢個又 check。再 check，跟住嗰個數據又點樣咧？嗰個 EBV 病毒個指數零喎。歸零。唔係，數字係100，一次100。之前係咪仲有一次㗎？你知即係食咗一段時間之前。之前有一次。因為我記得，因為我記得跟住有一次阿 Louis 同我講係有一次係話降低咗，但係降低咗好多，同埋狀態好好。而 Auntie 咧就自己停咗，跟住仲俾我鬧。
係啊，呢個就係咁樣，因為據我所知誒，食咗1個月之後，我打電話俾阿 Louis，我話 Auntie 點樣啦？好好，不過就停咗。我覺得好似低咗咁樣。我話停咗，我話哇你唔係傷風感冒喎，哇呢個唔係傷風感冒，唔係話我話舒服啲就停㗎嘛。咁本身都係仲係高，都未正常水平。咁阿 Louis 即刻好緊張，即刻又叫翻 Auntie 就繼續食。咁啊呢個係中間係有一個斷咗短時間啫。係啦，有一個數據嘅，我記得就係話低咗嘅。低咗。咁你嗰個數據係你記唔記得係低咗幾多啊？即係剩翻100，剩翻100，咁即係由2000幾跌到100。咁你即係如果係咁嘅話，都跌得好誇張。其實100係正常水平嚟嘅喎。如果係100嘅話，都接近正常。但係佢話係陽性啊嘛，100。都係仲係陽性。咁跟住就幾時再做咧？再做3月份再做啦。而嗰個數據就係零啦，就完全係冇晒。跟住你哋再做咗啲咩檢查咧？曬去嗰個委林。係委林，應該係養和嗰個委林啦，冇錯，最勁啦，香港得嗰個委林最勁。佢又係同我哋睇內窺鏡咁樣。內窺鏡。係啊，咁啊話嗰個喉嚨嗰度咧，嗰個組織嗰度咧就好平滑，冇乜硬，亦都個色都好正常。咁啊都唔係咩問題咁樣。冇問題。咁佢睇完個報告，佢都話咧，咁你都冇乜特別嘢喎咁樣。即係冇病，即係係呢個教授佢話你冇病啦，因為佢睇翻啲數據 EBV DNA 人力，跟住再揾內窺鏡幫你再睇完之後，佢都唔會覺得當時有咩組織話有問題嘅。然後再比較翻之前嗰個組織話2 cm 乘3 cm 嗰個有病，即係我哋唔好話佢病變。我哋可能係病變前一個 stage，但係可唔可以講話係差唔多 borderline，即係我哋叫做臨界點，指數又高，又腫咗又解釋唔到咁樣。韋林醫生就冇特別講，因為我哋都係俾晒嗰集報告去睇㗎嘛，咁所以佢話咦咁你都過嚟俾我睇一睇好啲喎咁樣，因為我前後報告俾晒佢睇㗎嘛，咁佢都知下之前係指數幾多啊咁樣，咁佢睇完佢都話冇事。冇事。係啊，過咗幾個月啦。正常嘅，西醫基本上都係睇佢眼前嘅報告。再過3個月再覆查一次就得啦。好，之後咁而家呢段時間就都到4月啦，Auntie 都仲喺度係 keep 住用緊嘅 Cancure 啦，但係佢Auntie 用嘅份量已經唔係當時治療嘅份量啦。咁Auntie 而家就仲係都係食少咗啦，就冇嘢睇食。朝早就食6粒，一日食4粒，再落嚟就食2粒。係啊，總共2粒。咁但係而家個精神狀態咧，可以講一講身體狀態。比未食嘅之前好好多。你食嘅之前好好多。冇咁容易攰啊！冇咁容易攰。咁抵抗力又高啲。抵抗力都好咗。因為3月底，佢個仔感冒咗，流感。跟住我俾感染到，因為我接觸多啲。但係通常咧，如果有感冒，佢都會。Auntie 最先嘅，通常係Auntie舐咗啲傷風感冒先嘅。佢冇事喎。咁佢出名佢就香港翻嚟咧，我又就少少啦，又少少感冒啦，但係佢又冇事喎。好嘢，即係等於基本上我哋可以講話，除咗本身之前有嘅毛病，嗰個指標高。有喉嚨嗰度有病變嘅組織清晒之外，連而家身體狀況都係正常兼抵抗力係高咗。即係身邊嘅人有感冒、傷感冒都冇嘢啦。冇嘢到。咁所以我咁啊恭喜晒Auntie啫。以前係最早係佢惹到啊嘛。係啊，所以我真係好多謝好多謝Auntie同我哋分享翻，即係用嗰個 Cancure 嗰個成個嗰個過程，因為我希望咧就。通過呢個短片咧，可以俾更加多有需要嘅人睇到之後咧，可以真正試到我哋嗰個新嘅呢個科研嘅成果。好，多謝感激你喺度幫我哋全家人咁樣輕鬆晒。佢本嚟嗰個思想負擔好重㗎。一定嘅。係啊。阿 Louis 都好緊張啊。睇個中醫。思想負擔一定重嘅，因為本身我哋過來人。我哋知道，係啊，尤其是福建嘅家庭咧，我好知道嘅。福建家庭喺個屋企裏邊係好核心嘅。
係啊，唔好話女權，不過喺福建家人嗰個女人係一個箍嚟嘅，好緊要嘅。咁我好多福建朋友，嗰個女士喺福建家庭裏面好緊要，所以有啲咪頭暈身慶咧，阿媽頭暈身慶好大件事。所以我阿 Louis 嗰陣都好緊張，所以雖然有60幾歲啦，啊，Auntie 而家最緊要就係我可以講話最重要一樣嘢就係最重要就係冇接受過其他嘅創傷性嘅。仔啊、女啊、孫啊，而家都仲未放心，所以你放心，我而家因為本身數據已經話俾你聽，你係好所以食咗呢個藥。唔係淨係話醫生講，心情放鬆啲啦，因為本身而家嗰啲數據都話俾你聽就冇嘢啦。韋林都話埋俾你聽，都冇人可以再勁得過韋林，所以啲數據話咗，醫生話咗，咁你就可以放鬆心情。係啦，所以好感激你哋繼續。多謝你哋，多謝你哋，多謝你哋嘅信任先，因為本身唔係個個可以對新嘅一啲產品係有一個投以一個信任嘅一票嘅。咁但係希望就係通過你哋嘅信任，今次真係幫到 Auntie 嘅話，我都好開心。你哋真係好幫到我哋成家人同埋我。唔好客氣，係啊，咁多謝晒，係啊。